路線啊，有啲乜嘢嘅即係或者係好有影響力能力嘅一啲嘅人士，其實呢家成個社會係亂七八糟。咁呢個問題我諗歸根究底，其實係個政府自己喺成個領導能力上咧已經係跌到零啊！以前即係譬如好似講緊啲僱主，邊會撲出嚟教人哋點樣走去呃飯錢㗎，或者點樣呃嗰啲勞工飯錢？唔會嘅。你一睇到咧，依家嗰啲僱主係啦，問埋嗰個，依家咧即係個嗰啲收埋講嘅啫，即係唔敢公開講，因為公開講政府都會揾啲方法去同佢傾。你一睇到根本上依家冚唪唥咧，為咗自己利益嘅人咧，撲出去都係去講，講完之後跟住鬧埋政府，即係變咗你睇到成個政府咧係帶動成個香港咧分裂得好緊要咯。敏哥，你啱啱人大翻嚟啦，係咁溫總個記者招待會咧，大家都留意佢對香港人講咗啲乜嘢，即係其實咧佢話佢 repeat 嘅，再講多一次俾你曾蔭權聽下啊！喂，即係香港係咪管治出現一啲大問題，連我哋領導人都好擔心啦。或者我咁講啊，頭先兩位即係發表咗意見，其實我都都認同嘅，因為實際上香港咧即係不如意事常八九，係嘛？咁但係問題同時咧，我亦都希望大家咧，亦都即係放遠啲眼光睇睇，我哋係咪應該因為我哋喺香港咧，尤其是今時今日，中東就打到七彩，日本咧就爆到七彩，所以我哋今日香港其實咧係應該係應該係好欣慰，我哋今日有咁嘅社會環境。咁當然我哋即係要點樣去改善嗰個管治咧？嗱，即係我哋一國兩制之下，即係提供香港咁嘅政治環境。依家亦都咧，舊年嘅政改方案咧係一個更寬鬆嘅一個更民主嘅一個制度，即係我哋預備就行㗎啦。咁喺呢個環境之下咧，其實我哋咧即係依家發生呢啲情況咧，係自然會發生嘅。不過頭先有楊教授提話咧，即係嗰啲老闆嚇，即係盡量要賺多啲錢。其實依家其實唔係賺多啲錢嘅。我哋喺好多商會過去幾年咧，其實面對好大嘅，所以我哋都知道喺內地咧嗰啲工資咧，即係同埋嗰啲福利咧飆升，幾十萬香港嘅廠家咧喺即係國內嘅咧，好多要裁員，要直情係執笠嘅。所以咧唔係話去賺多啲求最高成本。依家營商喺香港咧，其實係點樣生存？咁但係你喂，呢個問題就你講下，究竟啲錢去邊咧？老闆就話：哇，我成本增加咗，於是咧我就賺唔到錢。勞工啊，喂，你成本增加咗，要減我人工，我就賺唔到錢。咁但係啲錢去邊咧？咁所以咧，頭先有人攞錢㗎，有去咗邊？我回應翻阿飛哥頭先講，即係話咧，即係依家溫總都特別提到香港嘅管治個情況。咁即係實際上咧，真係有好多咧，即係不如意嘅事，好似喂派錢都俾人鬧嘅。喂，咁我哋成個程序啊，甚至話真係公關嘅工作啊、預備嘅工作啊，即係咪夠咧？咁所以呢一方面咧，無可否認咧，我相信咧，即係特區政府本身咧，真係要作個檢討。呢個係。繼續我講個切身嘅事實，就唔係好耐之前咧，就我喺一間上市公司嘅獨立非執行董事。咁有一間鋪頭咧，就係銅鑼灣嘅5層樓租落嚟，嗰陣時嘅租咪而家都係550萬一個月啊！你知唔知最近佢要幾多錢啊？幾多錢啊？1,100萬。哇！俾900萬都唔制，一倍。點做生意啫？係啊。所以啱啱啦。係啊。錢去咗邊？你咪敏哥。我又問啦，好，即係唔係公唔公平嘅人？我諗市民最驚嘅就希望我哋能夠創建一個咩咧？公平、公義、公正嘅社會啊嘛。冇錯。咁冇得怨啊嚇！俾你叫呢個，我覺得真係太離譜。不過有一樣好清楚咧，就阿飛哥，大家講嘅咧，點解啲錢去咗邊咧？無可否認咧，房地產係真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成本。係啦。但係有一樣咧，大家唔好忽略就係咧，香港係一個自由市場。好似舊年咧，大家即係話喂，有好多啲地產商喺度做市啊咁樣，其實亦都唔係，因為我哋亦都新知道明白就係咩咧？內地咧好多新富啊、新貴啊，佢啲錢唔蒲頭嘅。但係嚟到咧，你話我哋嗰啲咩嘢？呢個銀行加息啊，去撳佢哋唔使你銀行嘅錢，佢攞現錢嚟嘅，錢擺落去。所以咧，實際上呢個市場嘅力就會變咗咧。我相信會推動緊我哋香港整體個
結構咧係會變嘅。唔係，但係我哋成日講自由市場，你係assume嗰個自由市場係能夠有效地就運作，而家唔係嘛？而家我哋講緊即係話嗰個房地產嗰個問題係因為嗰個政府工地嗰度就係出咗問題嘛。我哋係講緊即係話係嗰個經濟發展，但係香港嘅市民係唔能夠分享到就嗰個成果嘛。我哋係講緊我哋10蚊就去到街買嘢嘅時候，有6蚊咧就去俾個租金嗰度嘛。而家我哋我絕對同意葉教授講緊嗰個問題就係嗰個土地政策嗰方面咧。你個問題就係咧，喂，政府對個土地政策，第一佢又驚住個樓價跌，佢收入又少。咁但係點樣攞個平衡咧？不過一樣我唔明白嘅就係咧，以往喺殖民地嘅時候咧，即係政府譬如話咧係起公屋，砰砰聲起得好快，而且好成功嘅。全世界好多地方都嚟睇，喂，你依家有錢嘅你咪買靚啲咯，可以嗰啲市場屋咯。但係政府你一定要照顧嗰啲弱勢嘅，冇錯。就所以呢一方面咧，起居屋，政府嗰個房屋政策、土地政策咧，真係要喺呢個問題就係呢啲嘢咧，其實政府係有責任，同埋咧亦都有能力咧去調控，亦都係要去做一啲嘅即係工作。咁但係點解政府仍然繼續任由嗰個嘅地產市道咁樣升上去，令到咧即係根本上係咪佢冇扶個自由經濟唔係冇扶個概念？頭先想做呢樣嘢。頭先教授講嘅就好，即係政府咧，其實一路以嚟呢個所謂雙軌制咧，依家國內都係一樣面對咁嘅問題咧，係行呢條線㗎。你有錢嘅，你想個景好啲嘅，咪俾貴啲咯，去個市場嘅。但係政府咧，你一定喺你嗰個政策裏邊咧，你要起啲即係比較廉價嘅屋、廉租屋、廉價屋，咁去即係適應嗰個市場嘅需求。但係咧，我哋亦有得你唔制啦，係咯，佢唔制。呢樣有咩問題？我諗不思不大。係啊，真係都唔明。而家我哋講話，即係嗰啲年青人係好不滿嘅。咁即係你要睇下佢哋就真係喎，佢睇唔到自己嘅出路，睇唔到個願景。冇前景。即係佢結婚又係就覺得係好困難嘅，因為嗰份工咧又係合約制嘅，嗰個人工又係仲未夠高嘅，係啦。咁就由你結婚嘅時候咧，你要去揾下地方住嘅時候咧，就亦都係好困難。其實咧，整個社會唔穩定咯。其實我話即係公正公平公義社會啦，邊係咁樣？最後10幾個月啦，曾蔭權可以大撒一拳腳。剩翻個人為香港諗一諗，再諗一諗，溫總點解咁講？好緊要㗎。佢好似即係你諗，領導人喺北京都見到啲嘢，你見唔到？係咯。你有6000億嘅儲備，如果係下整基礎財政上，我保證你使咗一半喺人民嘅身度啊！飛哥，我哋都好留意今次咧，即係嗰個記者招待會，溫總一講就係講中國香港嘅問題，而且咧。佢唔問嘅，佢都講話；佢唔問嘅，我都再講，即係好明。所以咧，係對香港嘅情況咧係好緊張。係啊，咁但係，喂，12規劃同埋國內一路咁樣水漲都應該船高㗎。咁我哋咧即係近水樓台，點解唔會做得更好咧？呢個問題就要我哋近水樓台，就算未來最好，即係仲會繼續好上去，就更加要做多啲基礎嗰個嘅發展啊嘛，就唔係走去派咗400多億，應該令到貧困嘅人士個生活更加穩定，係嘛？長者更加可以安心咁啊，同埋我哋有啲年輕人根本就睇到前景可以買到樓。喂，呢啲根本上就我哋社會裏邊嘅共識嚟嘅，咁但係到政府就硬係咧就都唔肯去做。我就一個意見啦，飛哥，我如果係睇你講話和諧社會啦，今次我哋即係喺開會都一齊傾，我就提咗個意見話啦，如果要社會和諧，仲係世界國際和諧添啦，我哋必須要和心，啲人啲心點樣諗咧？我哋政府知唔知咧？你和咗佢嘅心咧，大家先有和諧社會。好，阿教授翻嚟你講先啊，你講一講即係呢個和諧社會係咪好難，即係花飛全啊？而家嘅政策，好，休息一陣先，一陣間翻嚟，即係我哋都係傾大家關注嘅問題，一陣間見。